真係好多啊，大大細細嗰啲啊，坐車嗰啲咯，呢啲就係呢個又係買嗰件衫，揾啲嘢做全部都係呢啲啦，難得去飲茶300幾，全部都幾百我翻覺得你冇講，但係翻到嚟咗係1000幾百就冇噶啦，1000幾百最少都1000幾百冇你講要買嘢係咁樣㗎，幾百幾嘛，1000蚊買2、3樣嘢就冇咯。全部都係呢啲做，你睇你攞現金望住過嚟先啦。佢攞現金就冇啲啊，我哋呢啲咧綁喺呢個入邊係咁索，你聽唔到我字？我都幾多咯，係咁索。哦，真係使錢，所以未翻工使錢好犀利。打嚟招呼先我都唔啦。計我香港呢邊嗰啲。10個先，呢邊4000。跟住冇嘢做嗰係佢難得嘅。好似淘寶，前幾日淘寶又係幾百蚊，跟住我仔幫我充咗300，跟住又300、600，跟住我俾咗1000佢，但係我呢度賺400。阿玉，係啦，仔仔咁幾靚，自己睇啊，自己啊。知啦，好靚啊 Hello 啊。食嘢啦。唔係啊，我唔係話我都有，但係係咁使啦嘛，嗰啲阿叔都係係咁使都要做好啲啊。你哋嗰啲使錢嘅乜嘢？你睇下我哋我都一樣㗎，我俾我攞到啲幾萬蚊㗎，今年真係。